Hello，你哋好嚇。咁咧就今日咧10月28號星期二，聽日係假期啊，聽日重陽假期。咁就琴晚咧美股咧就道瓊斯升337，Nasdaq 升432，S&P 升83，就升到好多啊。咁啊，主要咧係講緊係炒緊星期三個美國嘅聯儲局嘅息口啦，係減0.25啦。咁另外咧，就通脹都唔高啦，加埋咧就中美咧就有少少聲明咧，就話嗰個基本上嘅初步達成共識啦嚇，咁但係冇咩新嘅嘢講出嚟嘅嚇。咁呢方面嚟講咧，就只係當係一個消息啦嚇，稍微好啲嚇。咁中概股咧喺琴晚咧係升多啲嘅，咁但係今日咧喺開盤出嚟咧就一開就跌㗎啦嚇。我睇啲圖。咁呢個就呢個恆指啦，恆指咧就我放翻大少少嚇。咁咧佢仍然咧就係喺嗰條上升線嘅底部嗰度壓咗喺下邊嘅，就冇上翻去嘅啊。咁啊要上翻去嘅話咧，就要去到26,600啦嚇。咁啊而家仍然喺嗰個下邊個位嗰度。咁成交咧就嚟到呢度咧就1260億啊，就明顯比琴日係少咗啲嘅啊。咁而睇翻啲RSI 咧繼續做好少少，咁就而家就去到 RSI 咧去到54啦，係中性啦。咁 Stochastic 咧就去到高位咯，高位今日有啲少少彎一彎到落嚟啊。咁呢個就係日線圖啦。咁如果睇小時圖咧，小時圖雖然升咗，咁但係咧就 Stochastic 咧開始彎翻落嚟嘅。RSI 咧就喺較高位呢度咧就冇乜力嚇。咁開始彎翻落嚟咧，其實就小時圖計咧唔係太理想嘅嚇。咁都係嗰句啦嚇。咁大家等緊消息。等緊消息嘅時間呢，咁就港股呢仍然喺度呢個位度集結嘅，喺26,400呢度呢就上落啦。咁北水呢，就今日呢係流入咗30億，琴日呢就流入咗28.7億。咁呢就冇乜嘢好明顯嘅好大嘅錢流入一啲個別股份嗰度，除咗就係騰訊有少少錢流入呢，就咗10億啦嚇。咁阿里巴巴流出咗20億嘅，雖然咧有雙十一嘅事情喺度啦，咁但係呢啲電商股都麻麻地嘅，咁譬如係京東就冇乜力啦嚇，阿里巴巴就跌咗8毫子啦嚇，咁小米咧就跌咗近1蚊啦嚇，咁而家44.9小米就唔理想啦嚇。咁泡泡瑪特咧升少少嗱，咁所以咧就呢類股份咧就都暫時唔得嘅嚇。咁金咧就係去到4000蚊美金一盎司嘅黃金。咁黃金去到4000蚊美金一盎司咧，即係就有繼續跌嘅嚇。咁好似老鋪黃金呢啲咧就大家要避開㗎啦嚇，唔好買啦。泡泡瑪特都係啦嚇，泡泡瑪特咧都係高㗎啦嚇。嚟到呢啲位咧，就佢跌咗啲落嚟咧，其實穿咗之前嘅支持位嘅，咁後邊就會再向下嘅。咁至於啲汽車股理想嗰啲又繼續向下跌啦咁所有汽車股都麻麻地咁我講過啦比亞迪就唔好玩上落住㗎啦咁比亞迪有機會又再沉低啲嘅睇而家個情況。咁所以汽車股或者係相關嘅汽車嘅 4S 股譬如係中升控股呢啲都唔係太理想㗎啦咁所以咧就大家就唔好去睇翻呢類股份咁反而要係保守啲咁至於其他嘅股份咧就藥股方面咧。就見到咧，就琴日講過嗰隻藥明康德啦，藥明康德咧曾經上過119蚊嘅，咁而家回翻啲咁藥明係咧就
都近期係強勢翻嘅啊。咁藥明康德等佢回翻啲先啦，回翻啲再考慮啊。有個裂口嘅，咁啊去翻我嗰條生命線呢，喺109蚊嗰度啦。啊，如果見得翻109蚊，到時睇下佢成個外圍大個形勢係點樣先決定啊。咁指數上嚟講呢，睇翻呢，嗱，指數呢就上唔到之後呢，就有幾個情形啦嚇，但係點都好啦嚇，11月呢就要回嘅啊。咁你7500嗰啲就唔擔心嘅，咁啊擔心啲紅證嘅啫。紅證呢就係69267呢，因為佢好近啊，今日爭啲被收嘅，今日最高呢係26519啊，咁佢收回價呢就喺26548嘅，爭少少啊。咁而家呢就做緊兩仙到啦嚇。咁如果擔心嘅朋友呢，就可以平一半啦嚇，留翻少少就算啦啊。咁如果你根本上係少嘅，冇所謂啦嚇，幾千蚊啊，咁就唔擔心嚇，因為就算佢試咗佢呢個位呢，我相信呢，佢個指數都係會喺11月呢，即係而家就係星期二啊嘛嚇，咁星期四結算啊嘛，結算之後呢，個市都係會向下試低少少嘅位嘅啊。咁所以唔需要7500就唔需要擔心嘅嚇。紅證呢就呢個位其實都靚啊，應該係去唔到嘅，咁但係就無奈而家爭100點鬆啲呢，就有啲風險性，咁所以呢，就今朝嚟講呢，就曾經69267呢去到3仙樓上嘅3仙2嘅嚇。咁所以如果挨得翻2仙半樓上呢，你擔心呢？你如果揸得如果少嘅幾千蚊冇所謂啦，如果揸多咗呢，就要小心啲啦，因為畢竟呢，就佢近收回價啊嘛嚇。咁至於其他股，即係如果個指數喺後邊呢，如果要再回頭嘅話呢，其實兩個問題，一個呢就美股好高啦，美股升得太多啦嚇，美股呢就政府停擺就嚟緊1個月㗎啦啊。加埋呢，就雖然呢，佢係講緊議息啊會減息，但係呢，就呢個都係已經係預期之內嘅。咁如果減完息之後，美股呢有唔排除會跌嘅嚇。如果跌起上嚟，我諗佢都有一定嘅幅度嘅嚇。畢竟個美股而家係道瓊斯係47000幾點啊，係都幾離譜嘅啊。咁納斯達克都23000幾㗎啦，所以奉勸大家就唔好買咁多美股啦，真係要好小心啦。咁港股嚟講呢，就如果美股跌多啲呢，都會拖累到港股嘅咁因為其實市場有好多因素都可以令到美股跌㗎嘛嚇。咁第一就係政治經濟嗰個戰爭嘅問題啦。咁如果以色列嗰度同巴勒斯坦嗰度，如果以色列有咩發生事嘅話，咁都會影響住美國嘅嚇。咁另外就係話講緊啲數據咧，同埋啲銀行嘅信貸嘅問題啦，啲地區性銀行嚇，咁就同埋息口嘅動態啦嚇。咁呢啲種種都係其實咧，即係話咧負面因素咧，就係相對嚟講喺啲咁高位咧，就會多機會會出現嘅一出現嘅話就會回吐咯。咁港股嚟講咧就其實今年嘅8000幾點嘅幅度咧已經夠數㗎啦已經到咗。咁你話想佢再大升咧，喺呢個位咧，喺挨近呢個11月咧就難啲嘅我睇就好難啦咁到咗數之後咧，就只有就回翻落嚟嘅啫就算外圍好強，佢港股被扯住，咁最多就係炒個別個股，就係個大市冇升幅啦咁但係如果外圍落咧，咁個港股咧，即係一啲見到今日啲科技股一開咧，今朝早咧就騰訊啊、阿里巴巴啊、京東啊、美團啊，成扎都有壓力嘅包括小米就破翻落去44個幾添咁所以如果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其實科技股佔好大比重嘅雖然嗰啲大嘅傳統嘅藍籌股內銀啊同埋內險都係強勢啲咁但係咧同埋本地銀行都係啦，因為息口嘅問題啦全球環球息口比較低咧，咁對佢有幫助啦咁但係升到有幾多咧我覺得就難嘅因為始終你匯控要私有化恒生啊嘛
咁啊恒生就升咗一轉之後開始平復翻啦嚇。咁所以種種跡象睇呢，就一係橫行，一係就向下嚇。咁啊短期嚟講就係咁樣啦嚇。咁所以你哋仍然有貨嘅話呢，有7500對沖住係啱嘅嚇，係好嘅嚇。7500呢唔係輪嚟嘅嚇，唔係熊證嚟嘅，唔會被收，亦都冇時間值嘅問題喺裏邊嚇。咁但係唯一就係佢槓桿得2倍，咁所以你哋要睇住條數咯嚇。咁如果你有幾廿萬嘅貨值嘅話呢，起碼你要買翻10萬蚊嘅嗰個7500咯嚇，咁啊可以對沖到一半以上咯嚇。咁其他股份咩股份會安全啲呢？就喺啲咁高嘅位嗰度呢。咁啊電力股會好啲啦嚇。譬如中國電力啦，中國電力呢就今日冇乜起跌㗎嚇，3個4人錢啊。咁另外光大環境呢繼續做好啲啦，升4個先啊，呢啲都係強勢股嚟嘅啊。粵海啦，今日升3%㗎嚇，有啲破位添啊。咁呢啲又係比較好嘅股份啦嚇。中港核電力就升1個先啊，呢扎都係你值得去轉落去嘅嚇。華潤電力啦嚇，咁啊都係托住上嘅嚇。咁至於啲券商股呢，就今日就繼續上落唔大啊。咁中信建投啊、中金啊呢啲就睇下先咯嚇。咁半導體股 ASM 跌咗5.7% 㗎嚇。耀才都係跌啲㗎嚇。耀才呢就嗰個發改委嗰度未批嘅咁所以都有一定嘅變數喺度。咁畢竟都過咗都係6個月㗎啦嚇。咁可能都仲要時間嘅。藥股就以藥明康德等機會啦嚇。其他嘅藥股呢，就都有繼續少少回嘅康方琴日講過啦嚇。呢啲又係等機會咯700就唔追得，等佢回翻落嚟先，打翻個底，起碼都去翻個第二條平均線啦，616蚊到220蚊嗰個位嗰度先阿里巴巴就都係啦第一條呢個生命線166。如果穿咗呢，會再低啲嘅咁我第二條平均線就低好多㗎啦，去到150蚊嘅咁所以等一等，唔需要急啦小米又點呢？小米呢就成個勢就穿晒，咁所以呢，就加埋嗰啲產品嘅問題啦我相信都要繼續回㗎啦。繼續回呢，就佢曾經呢個一個 M 字嘅高位形成咗咁樣穿法就好曳，咁可能要去翻，暫時睇翻42先啦睇下42蚊先小米就冇乜懸念。既然啲科技股都係回呢，咁你個市點升呢？係咪？內銀係好啲嘅，內銀呢就譬如工行啦、建行啦，就係強勢嘅，同埋招行反過嚟呢，平保呢反而好啲喎，上翻嚟喎，挨翻近啲高位。但係如果大市後邊會回呢，佢哋都要係一個上落市格局，所以平保有揸咗嘅呢，喺呢啲位可以慢慢減啲嘅咁啲內房就冇乜特別嘅，喺度橫行係隻保利啦，保利因為有機會同內地嘅 A 股呢就有啲嗰個重組嘅問題啦咁嗰度如果係真係成功呢，係會對佢有好大幫助嘅咁所以呢個值得你去揸住睇耐少少保利都唔係依家叫㗎啦1個4毫幾嗰陣時嗌賣㗎啦，喺舊年到依家個半個6都係靚位而家都去到1個8毫8咁油又點呢？油就強勢㗎中海油啦咁昆侖能源啦，呢啲位係有值博率咯即係相對嚟講係低翻啊嘛中石化呢又上翻嚟咁呢啲佢應該下個位喺4個4咯，而家4個2毫半咁講開呢，就譬如啲航空股啦293呢就升咗2%啦，因為佢業績好咁唔淨止佢嘅，南方航空、東方航空都升嘅南方航空呢就4個8㗎啦
有貨朋友繼續揸住佢啦，冇貨你等佢回啊，回翻落嚟咧就去翻我條生命線咧4.3嗰度，而家4.8啊，即係話咧落翻 10% 啦嚇。如果落翻 10% 咧，喺而家呢位咧就可以考慮嘅嚇。咁依家就呢啲位梗係唔追啦嚇。整體嚟講就咁樣啦嚇。擔心股票嘅咧就用7500對沖嚇。中美呢件事就講咗好耐㗎啦嚇，唔應該對個港股構成好大嘅一個正面嘅炒作嚇。反而就係話個市咧嚟到呢個位咧就需要時間去唞一唞嚇。大家慢慢做嚇，唔好心急。講到呢度啊，多謝你哋啊，拜拜，加油嚇！